我哋傳統月餅咧係要用糖漿嚟做月餅皮嘅，要2個月之前咧就預備嘅。通常我哋啲月餅嘅餡呢就係蓮蓉啦、豆沙啦、豆蓉啦，再有啲傳統啲嘅5仁月餅啊咁樣。我哋港式奶茶又叫做絲襪奶茶。咁首先啊，準備一個絲襪啦，佢係一個白布袋，就係我哋所用嘅茶袋。我哋行內就會有一個口訣嘅：1沖、2焗、3撞、4回溫。通過嘅佢氣味判斷呢壺茶已經煮好咗啦，跟住落嚟就會沖茶啦。標準嘅比例就係3成係奶，7成係茶嘅。木雕工藝咧就分開2大類嘅，我哋喺酒樓通常見到嗰啲龍鳳咧，嗰啲叫平雕；另外一類咧就係立體雕刻，喺寺廟裏邊嗰啲神像啊，或者係佛像啊。霓虹燈我哋必須要有一個1比1嘅圖去做啦，跟應翻個圖形去跟翻嗰個線條去屈嗰個霓虹燈管咯。就算個圖稿畫得幾靚都好啦，你做出嚟嗰個光管唔跟個圖形都可能唔靚咯。最主要嘅顏色來源就係嗰個燈管裏邊嗰層嘅鱗粉。城市深處，匠心延續非遺。